咗呢個嘅呼倫湖啦。呢度就話叫做湖啊，但係咧其實咧大到咧好似落邊仔咁樣啊，好似個海咁樣。離開呼倫湖，前往滿洲里。我哋咧今晚咧就會食西餐，就會咧就睇表演。哇！你睇下我哋坐個靚位啊！今晚咧嘅表演咧就會喺我哋嘅前面啦。食完飯，我哋就去咗土娃廣場酒店。哇！而家咧好似劉姥姥入咗大觀園咁樣咧，真係好精彩，好靚，真係美輪美奐。呢個滿洲里呢個土娃廣場酒店裏面嘅裝飾擺設間隔，甚至係佢嘅設計咧，都係充滿個感覺啊！直情以為自己去咗俄羅斯啊！新嘅一日，太陽出嚟啦！我哋今朝就去呼倫諾爾湖行一轉啦。響湖邊散下步先。好快我哋就離開呼倫諾爾湖啦，因為我哋趕住去滑草啊！我哋兩個長者都係第一次玩滑草，好有快感，好爽啊！玩完之後，我哋坐呢架粉紅色嘅和諧號火車就落山啦，因為我哋要趕住去睇日落啊！我哋響黑山頭要趕住去小山崗度睇日落啊，因為爭半個鐘頭啫，太陽就落山啦。夠啦！當我哋上到去小山崗嘅時候，已經有好多人，有好多馬佔咗好靚嘅位置㗎啦。而家咧就倒緊呢個奶茶。今朝去咗牧民體驗啊！跟住呢度啦。嗰啲奶茶咧比較淡啲咯。呢個係糖啊。係咪但係可以加呢個小米㗎？可以加呢個係咩啊？小米啊？炒米。炒米。呢個咧？呢個你嘅珊珊。呢個係咩啊？嗰啲奶製品咯。奶製品。呢個係餅仔，嗰個咧？嗰個係咪又係奶製品咯？個樣唔一樣啫嘛。好。OK 啦。哇！呢隻牛牛啦，一陣間我哋咧就
揸下佢啲牛奶出嚟啦。哇！屙尿我要影佢屙尿啊！哇，好黃啊！啲尿好熱氣啊佢。好啦，我哋呢個牧民體驗咧係包括咗試奶茶、揸牛奶、射箭啦、穿民族服裝啦，同埋餵羊嘅。衝過嚟啦！他知道冇咧，知道我冇啦。啲羊仔咧一見到啲奶咧就即刻衝埋嚟咧，但係佢哋好聰明，知道咧冇啦，我引下你先。個奶個奶，冇啦聞到㗎。體驗牧民生活之後，我哋就去咗蒙古阿爾古納濕地。下晝就去咗白華林啦，已經到咗呢個白華林啦。白華氏咧係俄羅斯嘅國樹，請大家睇下。係咪好靚咧？好大㗎呢個樹林。日落啦，趕住去室位。安頓後，我哋又食埋飯，我哋周圍去行下。呢個呢，室位嘅鎮仔呢，都幾熱鬧嘅，都係色彩繽紛。早上5點半嘅室位，我一個人行去觀景台。原來嚟到觀景台已經有好多人係正待睇住晨霧同埋日出。室位與俄羅斯只係一水之隔，對面岸就係俄羅斯啊！呢度你可以玩遊船河，近距離嘅觀看兩國嘅景色。太陽出，雲霧散，旅程繼續。請點讚，請留言，多謝觀看，
下集見。